我哋而家嚟到廣州嘅漁人碼頭，我哋會喺我哋而家嚟到順德，跟住我哋今日會喺呢度玩2日1夜，即係住埋酒店。我哋而家喺呢度嘅漁人碼頭，一陣間呢就會去行下嗰度嘅街市啊，街市，跟住睇下，跟住睇下，跟住呢就去喺周圍食下嘢咯。好，細佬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佛山，唔係漁人碼頭。頭先呢，爸爸就揸咗車嚟到呢個位，陣間我哋呢就會上去行街同埋食嘢。聽日我哋就會去佛山嗰度玩噶啦。阿婆，訪問阿婆。你訪問我，我呢個順德啊，係咪順德啊？你話你一夜順德，今日喺順德佛山玩。嗱，我哋去順德玩啊，玩咗一夜啊，2日。因為我哋喺行街市啊，就嚟我跟住個孫哥去街市食嘢，有嘢見咩買咩，係啊。租架車熱嘅。Hello， 你好啊！我哋今日呢就嚟到呢個順德玩啦，同埋去佛山嘅，咁就2日1夜啦。咁喺順德呢，我哋就會去好多景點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呢，就係順德漁人碼頭。咁我哋轉頭呢，就會去返順德嗰邊清暉園啊、大良嗰邊呢，同埋金榜上街呢，嗰邊就係周圍食嘢啦，係啦。點樣講啊？今日去到順德碼頭啦，而家去玩啊！啲女婿帶啲女啊，啲孫仔啊帶我哋去玩啊！去食嘢。而家我都唔知去邊度，跟住啲女婿啊、啲女啊去玩啊。好 ，OK。老豆。阿婆呢度唔係街市，我跟個孫講話。今日咧就適逢咧有5日假期嘅，就香港去到順德，搭咗我個3個鐘頭車，咁咧陣間去漁人碼頭咧就去食中午飯，跟住夜晚咧就去夜市睇下有咩嘢食咩嘢，有嘢就買嘢。聽日睇巡場機啊！陣間去我哋睇堂巡場機，跟住返酒店。聽日咧就食個聽日喺佛山夜市睇下嘢啊，睇下啲風景啊，買下嘢啊咁啦。OK。你哋咧講到有街市有。Hello。好。請問你呢位先生，你覺得開唔開心？你期唔期待？好期待啊！今日嘅行程啊！好到雷公啊！雷公，你有咩感受？我喺呢度咧，喺到漁人碼頭咧就好開心嘅。陣間咧食個中午飯，食中午飯咧就睇下啲風景啊。咩風景啊？咩風景啊？咩風景？你覺得咩風景先？好醜嘅風景定好靚嘅風景？梗係好靚嘅風景啦。邊度靚？我認為嗰度靚咪嗰度靚咯。哇！好。有咩感受？好啊！呢度好好玩啊！呢度我未嚟過，第一次嚟呢度都幾好玩嘅呢度。熱嘅。好玩啊！我睇到啊嘛，靚啊嘛呢度多靚仔睇啊，靚仔好多靚仔睇，靚女又好笑。
到阿婆啦。阿婆有咩感想啊？做咩？梗係開心啦！我唔係怕醜，我啲孫仔啲孫女就帶我，唔係啲女啊，你阿媽咪帶我嚟玩，梗係唔會怕醜啦。但係咧嚟到呢度順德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咋。好啦好啦，訪問完畢，訪問完畢。耶！我哋後邊咧就係咧嚟順德嘅人咧都會去影相嘅一個打卡位。好，我哋而家影相，耶！我哋而家要去食正嘢咯。啊！估唔到原來呢度順德碼頭都有麥當勞㗎，仲有個好恐怖嘅麥當勞叔叔啊！有陰影啊對佢，肥嘟嘟嘅。阿婆上過去。哦，好恐怖嘅滑梯。我幫唔得啊！你嚟啊！你嚟啊！你嚟啊！喺嗰邊咧，人哋咁樣爬。你同佢挖拖地啊？仲有個喺度。哇！好啊，普通啊，普通啊。點解其有一個突然間有個滑梯覺得好玩？都玩咁老仲玩埋啲咁幼稚嘅嘢。阿哥，我哋返老還童。我哋而家準備就去揾食啦。睇喺後邊已經有一間順德嘅菜，呢一應該係食燒烤喎，睇佢係咯，佢鐵板燒嘅。跟住呢度好多賣衫嗰啲嘢啦，我唔識呢啲嘢。跟住有買嗰啲紀念品嗰啲啦，又都係媽媽中意嗰啲，同埋甜品咯。街城茶記。好，我哋而家見到前面有一間餐館，應該係食嗰間啊。我哋而家嘅第一個目標就應該係嗰間嘅食物，叫邊度有個名？哎呀！呢一間餐廳呢，其他 YouTuber 都有介紹過。咁作為一個 YouTuber，梗係要學其他 YouTuber 嘅技能啦。如果唔係點做 YouTuber？所以呢，我哋就用一個太聰明嘅方法，就去咗呢一間餐廳，再介紹翻俾你哋各位觀眾聽。所以我哋而家應該就會入去嗰度食嘢噶啦。行上去，嘿。呢一間餐廳感覺咧就係懷舊特色嘅主題嘅創作去創造呢一間餐廳嘅，所以感覺咧就唔係好創新、好舊嘅，會好似有個歷史嘅感覺。啲嘢招呼呢度間唔講乜嘢？坐嗰度，我俾爸爸過嚟啊！我要。
燒雞。經過多思考，我哋就嚟咗呢間餐廳食咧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嗌完嘢，而家咧就啲餸咧就開始嚟啊。首先呢一支嘢有咩叫天地一號，喺香港好多人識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叫果木燒雞，順德嘅果木燒雞係斬出嚟斬件嘅，68蚊一隻。遠啲影埋呢度。太好食呢個，好食過香港好多，流口水。我唔等啊！呢一個咧就係順德嘅乳鴿咯。感覺咧同香港差唔多，不過應該好食嘅，我未食過。好鹹。細佬佢哋食啲菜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完呢一間餐廳食完嘢咧，我哋而家就會去逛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走啦。好。我哋啱啱咧就食咗呢間餐廳，佢哋呢度嘅嘢食都好豐富。陣間我哋咧就會去玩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走啦，拜拜。唔小心幫人影咗相。唔小心啊！後邊有冇得行？ I fell in love with a boy in his 20s. They said we were young, they might have been right. If I'm honest, I would change nothing. It's that day I saw the rest of my life. You making me laugh, me making you cry. Putting our love in the songs that I write. These are the moments I don't wanna miss. I could get used to this. 影緊相啊！佢哋而家喺呢個好似個鳥籠咁樣嘅樣。太快家了。 我哋而家就會去漁人碼頭嘅，我哋應該要行一段路先到，應該喺嗰個位。又見到麥當勞叔叔。呢個咩嚟嘅？ 呢一條街咧擺咗好多，呢條街擺咗好多關呢一啲咧，就少少嘅飾品啦，同埋咧嗰啲即係玩嗰啲攤位嗰啲咧遊戲啦。咩啊？哇！街碼頭。哪邊？ 長洲都有嘅景色啊！
布布個熊仔，跟住喺大陸就唔飲咖啡啦，就飲嗰啲檸檬茶啦。你點知啊？鴨屎開檸檬茶，菠蘿蜜香。夜晚喺呢一度飲兩杯都幾好，仲要如果係情侶喺度飲咧，就太浪漫啦。呢一個咧叫顛倒，佢有呢一個嘅招牌美式咖啡，不過我唔飲㗎。跟我最中意飲就係呢個颶風叮煙茶，呢個好甜啊，應該好甜啊，同我中意飲我中意飲提子。跟住我只切你，呢度竟然有我最中意食嘅牛雜喎！咩牛雜都有啊！你睇下呢一度啲人坐喺度幾超，呢一班人坐喺度都幾超喎！你睇下，好啦，到訪問時段啦。首先由呢個女工介紹下自己。咩啊？好，我而家訪問你，我哋而家喺呢度，你覺得點樣？呢度嗰個漁人碼頭咧，真係好舒服。如果整杯咖啡坐喺度咧，真係 very good 啊！好，精神啲啊！精神，訪問啦。訪問下你，你覺得呢一度點樣咧？呢個漁人碼頭好好啦。首先佢哋咧呢度就有好多嘢食啦、飲品啦，仲有好多雪糕添。乜嘢都有得食。淨係識得食雪糕。好啦，到我呢度行下好靚，未去過，行過第一次好舒服。你點知好舒服？坐喺度啊嘛，最好有雪條啊，選下。到阿婆。陣間我最好俾我食雪糕，呢度真係靚啊！呢個景，行去咩漁人碼頭啊？係漁人碼頭。好，訪問完畢。好，仲有你唔記得咗你添。我哋喺順德碼頭啱啱食咗個午餐，咁而家喺順德碼頭嗰度呢，就準備繼續一路行一邊食嘅。咁今晚就會翻去佛山千燈湖嗰邊夜市嘅。好，而家要去食雪餃啦 ，ice cream 啊！而家要食雪糕啦，雪糕就坐低先啦。啊！就這個引體向上，真的是太薄。都冇試過去坐喺度。乾炒檸檬茶。哥哥。我哋而家就喺度食緊呢個芒果嘅雪糕。話識話仔個阿媽嚟。
唔到嚟到順德都可以食到澳門嘅葡撻啊！原來我只一生不見風中茶山山作酒作漁人碼頭。咩叫茶山山點做？呢個就係象徵漁人碼頭嘅大拋樓啦。佢大到呢，就好似大過中國咁樣。佢啲布好似茶嗰啲布。卡拉巴拉咩？卡皮巴拉。有隻好似智障嘅卡拉巴拉，好傻傻地嘅。咁過癮嘅係咪？思念 ，Hello， 呢度賣衫，繼續。哇！你睇下呢度有好大支貢茶，係爸爸最想擁有嘅容量啊！媽媽呢，希望媽媽唔會發現啦。發現個主體。呢一隻遊艇呢，就象徵咗漁人碼頭嘅地標遊艇，象徵住呢個漁人碼頭嘅船嘅。哇！你睇下呢一隻九幾鵝，睇下做出咁多人食呢間嘅。哦，黎浩陽今日做咗攝影師啊！喂，我哋而家訪問你，做攝影師嘅工資係有幾多啊？唔知道。哇！肯定好有錢啊！睇佢個咁嘅樣，肯定係太有錢，唔使話俾人聽。如果咪俾人綁架。而家到訪問時段，我訪問下你有咩感受？好感受，好靚啊！啲地方，行到唔願走，帶多我幾次嚟都幾好噶。我到雷公啊！我而家嚟到呢個漁人碼頭咧，即係呢度啲風景真係相當之好，好舒服。點樣好啊？即係飲一杯嘢咧，睇住個海啊！你使唔使瞓喺度？如果一俾我瞓，我都喺度瞓下㗎。啊！好。個攝影師喺嗰度。好，請問你有咩感想？過嚟啊！請你可問。乜嘢有乜嘢感想呢？你對呢個漁人碼頭有咩感想？希望佢呢度呢可以再整多啲食物，即係豐富嘅食物。你想變肥仔啊，攝影師？除咗呢個呢？仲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咯。點樣靚法先？即係嗰啲隧道啊，行嗰啲街啊嗰啲好靚咯。訪問完畢。隻船咁大嘅。食咗呢啲瀨尿蝦，唔知道今晚會唔會瀨尿呢？呢一度呢，就係順德嘅第2個打卡位。我在順德很想你啊！我在順德很想你。應該不是。地好啊！如果見到嗰啲傻青蛙咧，直接同佢講 yes sir， 跟住我就唔記得咗佢會做乜嘢。哇！你唔好睇呢隻狗咧，好似好文靜咁，其實佢好惡嘅。如果佢嬲嗰陣時，會衝出嚟咬我哋嘅。睇下呢一隻狗對比之下，真係乖好多啦。13英年之後的我
我哋而家咧有機會就去呢個嘅13堂咧，就去食呢一個甜品嘅。嗰啲甜品咧有雙皮奶啦，跟住有嗰啲芒果布甸啊，同埋媽媽中意飲嗰啲珍珠奶茶之類咧，總之係港女廢水。有怕一天會變。去廁所。啊！呢啲唔好食㗎，呢啲係我自己揀嘅食。呢支應該係我哋而家咧，終於結束咗我哋喺順德嘅第一個景點漁人碼頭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搭車去佛山嗰邊行千燈湖夜市，跟住就喺嗰度住埋酒店啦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順德嘅金榜上街。我哋呢度見到有好多關於舞獅嘅特色，因為呢度都好近佛山市嘅。因為佛山就係廣州佛山咧，就係舞獅嘅起源。我哋舞獅咧，原來就係呢度喺廣州呢一度，唔係喺佛山呢一度起源嘅。我而家先知道。我哋見到呢一間叫做醒翅，應該係食雞翅嘅嗰種。而家到我哋嘅訪問時間，好啊！我哋咧而家到咗啦，下一條街啦，叫做金榜街啦。呢度咧就好多嘢食噶，慢慢去遊覽下啦。OK， 阿婆。呢度咧，阿婆未行過啊，遊覽街啊。呢度行過咧，好多嘢睇，好靚，好舒服。呢度行到點樣舒服啊？涼咯，冇月頭曬啦，咁咪舒服啊！好，到你。我哋就嚟到呢個金廣上街，陣間就會有好多嘢食去食啦。淨係掛住食，女工到你。呢度咧仍然係順德嘅，而家係第二條街係金榜街嘅。而家四圍行啊，睇有冇啲嘢食啊，四圍共眼咯。OK。好，訪問完畢。係喎，仲有媽咪，好似唔記得咗。好，媽咪，訪問時間。我哋第二站就係去到呢度，就係叫做順德金榜上街。咁之後沿路咧就會去翻大良啊，跟住去翻星輝園嗰度。咁就沿路咧一路都係有好多街鋪啊、嘢食啊，咁就一路行一路食啊咁樣咯。咁之後咧就會夜晚就可能去翻佛山嗰邊食晚飯㗎啦。淨係識得掛住食。呢條街咧有好多嘢食同埋手信嘅，可以喺度盡情咁行啦。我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，將抱緊，真可改變未來。咁呢家係食冰，呢個店員咧好落力咁招呼我哋啊！大小不斷永遠在背後。呢一個就係個地圖，大咩地圖嚟講？沉醉於音樂的幻想，未退讓，決心將開心中人捉根矛盾水，送小兵。小鰻應該係食鰻魚，我哋而家應該要食細佬最中意食嘅鰻魚啦。睇下佢哋買緊咩先。
5蚊，我買杯水飲。竹蔗水啊，係啊。呢啲冇咁啊？要呢啲啊？呢啲係6蚊，6蚊。呢啲係6蚊。阿婆太都幾，阿太婆幾中意飲呢啲竹蔗水，果然係老人家。係啊，有金樓就得，係啊，有金樓就得，2蚊㗎，唔係阿太婆6蚊啊6蚊啊，6蚊。呢啲水好唔好飲啊？有時啊，有時啲。好啊，得啦，你飲啦。你飲啦，你飲。呢啲水好唔好飲啊？好飲。係好甜啊，好開心啊！咁你喺呢度影張相。好開心我。哇！好多人。咪。哇！啲米流口水。哇！超好食啊！這太好吃了，我先幫你們，你們這次鰻魚太好吃了，好。你睇下呢一間鰻魚連呢一個央視都嚟採訪啦，就知道佢一定超好食嘅。我哋而家期待緊正式進入呢個試食嘅訪問階段，而家等我哋呢一位最中意食鰻魚嘅兄弟去試食一下先，佢係最容易判斷到鰻魚好唔好食嘅人。我哋就而家準備去訪問，呢一個就係關於呢一間信小鰻嘅鰻魚餐。Hello， 喂，你一陣間你可以食到鰻魚有咩感受？好開心。點咩好開心先得㗎？比平常更開心。點解先得㗎？因為我可以食到我最中意食嘅嘢。點解最中意食嘅？鰻魚。點解鰻魚你咁中意食？因為好味。因為好好味。點解好味先得㗎？婆婆整得好好味，阿婆你整得好味。點整好味啊？嘿，佢整得好味，我整得唔好味。佢落啲嘢靚啊嘛，啲汁啊嘛，係咪煨得靚啊嘛？你點知佢污得？你都睇到啦嘛。你睇到就得㗎。嗱睇又食得又靚。你點識睇㗎？我梗係識睇啦，我幾十歲睇奸咗㗎啦。你幾十歲？啊，89咯。啊老啦。好到阿公啊！呢度啊，而家係順德嘅第2條街嘅。呢度街邊咧好多啲小食，金榜街嘅啫喎，好多啲小食。喂，哦，完啦！剛剛平咗，我哋去到金榜上街，入咗一間食鰻魚嘅，咁而家我哋坐低一路食一邊休息下。除咗我哋啱啱見到個央視嗰個採訪之後，睇下呢度仲有咁多嘅牌，肯定知道佢更加好食嘅，所以呢一間係抵嘅，我覺得。好，食完未啊？我訪問下你，你覺得鰻魚呢一個鰻魚陣味好唔好啊？好好，佢咧好熱，比平常嘅鰻魚好熱啦。你覺得邊度好食啊？你覺得點解咁好食嘅？因為佢啲醬汁比平時更好食咯，加咗啲好味嘅材料。你覺得係咩好味嘅材料？唔知㗎。係嘅，唔知道嘅。好，我哋訪問完畢。你睇下幾好味啊！呢個牛架呢個又係我，因為牛雜係肯定好食㗎啦，因為我食咩牛雜，只要唔係有怪味，我都會中意食嘅。但係呢一間牛雜比澳門始終係差啲，因為澳門係專食牛雜嗰啲嘅，而呢一度咧就冇咁好嘅願再可輕逢你
哇！食炸嘢嘅呢個炸雞髀，神仙水，呢間起緊。牛魚10號，10號好似係飲竹蔗甘蔗汁嘅。呢間都係食牛雜嘅，嚟睇下，好似有啲金榜題名。包嘅呢啲唔係花生。呢一度啲正嘢咧，好似好正咁樣喎。呢個係小丸子，即係魷魚啦。哇！炸到咧，啲眼咧睇唔到嘢。菠蘿包。呢一間嘢咧係飲茶嘅。呢一度咧就係金榜上街嘅打卡地標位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度影下相先。做晒嘅。耶！我咧係食嗰啲南丫係垃圾嘢、鹹濕嘢。同你講啦，呢一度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噶，咁甜噶喎。呢度就係走啦。智障。30蚊一份，算唔算貴啊？哇，咁真係好平啦。澳門之前咧，我哋去澳門咧係80蚊嘅，超貴嘅。睇翻之前圖片就知道。突然間收到，突然間收唔到。二戰。呢一啲有咩部分㗎？有牛筋啊、牛腩啊、牛腸、牛肚、金錢肚。係。牛丸好好食嘅喎，係我哋招牌嚟㗎，好爽脆㗎。聽過咧，就係一個牛筋，跟住牛肚，跟住咩金翅肚，跟住牛腩，跟住同埋嗰個牛腸。內臟應該心臟咯，同埋嗰個腎咯，同埋嗰個肺咯。你點呢啲醬咯？咩醬？你用筷子係嘛？呢一間撈魚皮咧，好味道，排晒隊啊！撈魚皮，你哋都呢個係食唔知咩？哇，好多種啊！呢一個咧係懷舊嘅冰糖葫蘆。牛咧全部都係奶嚟，嗱，哇！呢一度好多椰青水啊！都有啊！太婆都係中意啲懷舊嘅乾酥餅。可唔可以食下媽咪？太婆，呢一個我哋中意你哋呢個年代中意食嘅零食啊！你食呢啲辣嘢啊，食乾酥餅啊，最好食乾酥餅啦，最靚啊！真係果然係中意食乾酥餅，不過我哋而家中意食薯片同埋炸薯條啊，同佢哋唔夾啊！佢哋而家食緊蛋撻，但係我冇得食，好訪問下先。喂，訪問時段。未熱咧。你頭先食咗一個。訪問時段。你咧？訪問。你覺得呢個蛋撻好唔好食啊？未食過，我唔知道。我哋仲唔快啲食？快啲食，好熱啊！好啊，而家睇住你食。快啲食啦，細佬。
食啲懷舊嘢啊，都係影相影相影相啊！家下清末民錯錯 ，hello， 喂，好好。我哋啱啱耍咗功夫啦。雖然我唔識耍功夫，但係都扮下嘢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咗呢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好呢一個地方咧，好呢一個地方順德咧，其實係好多即係武術嘅人咧，會喺呢一度誕生嘅，例如葉問啊、李小龍啊，跟住好多我唔識啊。哇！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叫紫川大街，呢度應該都係好多嘢食嘅。而家班老人家咧仲買緊衫，我哋嚟到呢間人間老鋪呢一間出名嘅中國甜品店食住嘢先啦。應該係主要係食順德嘅雙皮奶之類嘅。衣櫃你，我眼淚看雪飄落，懷着。我哋而家咧就會離開順德呢一個嘅金榜上街，然後咧就去佛山夜市千燈湖嗰邊食，我哋可以喺嗰度食牛雜啦，跟住咧飲嘢啦，跟住食雪糕啊，食甜品啊，又食蛋糕啊，跟住食完嘢我哋可能會見到舅父，跟住咧我哋就會返酒店躺平。白玉串食鰻魚咯，食鰻魚咯，鰻魚。我哋而家咧要準備離開呢一個順德嘅金榜上街。我哋啱啱咧由嗰度行過去呢度咧，睇下我而家行落一走一拐咁嘅樣，你都知道好辛苦啊！你都知道肯定好辛苦啦，呢個咁艱辛嘅路。我哋而家快啲去坐車啊！好，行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同舅父會合，然後去天真湖嘅夜市，然後返酒店。喺夜市嗰度，我要食三碟牛雜，跟住咧希望可以食到啲燒烤嗰啲嘢啦，同埋蛋糕啊！我哋而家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叫千燈湖夜市。雖然我而家好攰，但係為咗可以食到啲咁正嘅嘢食，所以咧我哋決定留喺度繼續去玩呢個景點，然之後咧先返埋酒店休息。影相，好香啊啲嘢食，想快啲食。我哋而家等埋舅父過嚟集合之後呢，跟住就諗住想第一樣嘢食嘅就係牛雜。食完牛雜之後呢，我哋再去應該係食燒烤嗰啲燒牛肉嗰啲嘢，不過暫時都唔知道。呢一度呢，可以各式其式嘅食物可以任意選擇，例如你睇呢度有一間魷魚嘅，同埋牛肉嘅嘢，跟住呢一度呢就食豬扒，跟住呢就係蠔蛋燒，跟住呢一度又食冰糖葫蘆，呢個呢就係鮮榨果汁，呢個又現場訪問咩啊？你而家嚟到呢一個嘅夜市有咩感想，同埋想期待想食乜嘢？我嚟到呢個夜市好期待食到鰻魚啊，跟住即係平時食嗰啲牛肉啊嗰啲嘢咯。最想飲嘅就係葡萄汁嗰啲咯。好，我知道你最中意食嘅，好，訪問其他人。
舅父，我問下你而家嚟夜市有咩感想？開心，非常開心，因為我第一次過嚟咯。你第一次過嚟想食乜嘢？咩都想試下。哥哥咧？你驚唔驚食肚痛？唔驚，我哋一齊努力。咩人講？企喺度啫。怕醜。你又講？影相。由於咧阿公咧就腳痛，所以咧佢就去咗啲餐廳食咗嘢先，跟住一陣間留低佢哋，跟住我哋自己出去食，自己去嗰啲攤檔度自己買。行啦，你睇下呢一度幾多人食，應該好好味嘅。哇，好多嘢食揀喎！有椰菜花。唔知係嘛？我應該唔會食咁多。我哋啱啱經過咗家庭嘅會議之後呢，就決定咗呢個日市大排檔。而我哋呢度呢，睇嚟應該好多嘢食嘅。呢間大排檔睇下咁多人，要對住個夜景，一定好好食，同埋會好浪漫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去揀緊嘢食啊！我哋而家行緊，睇下有咩嘢食先。即係有燒烤，跟住呢一度咧有，呢個應該係嗰啲，突然間諗唔起個名。好，你哋今日去咗邊度啊？翻大陸。仲有咧？你翻大陸去邊度先得㗎？跟表哥。跟我去邊度啊？講咩？翻深圳。呢度唔係深圳嚟㗎，呢度係佛山嚟㗎。好，你哋今日去咗邊度啊？去打機。去邊度打機啊？喺大陸打機。大陸係邊個大陸啊？順德。順德嘅邊度啊？打機。順德邊度打機啊？我問啊，琴日好，琴日你今日去咗邊度玩？我今日去咗，死啊！今日去咗邊度啊？嗰度係拜拜。天燈湖西街夜市。哦，天燈湖西街夜市，我哋而家喺。你覺得呢度啲嘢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好食！不過我哋未開始食，佢唔俾我哋食啊，佢控制晒我。冇㗎啦，跟住。係應該冇㗎啦，佢唔俾我哋食。下一站咧？下一站我應該返酒店躺平。返酒店躺平啊！有人喺度唱《海闊天空》喺嗰邊啊！唱嗰隻引歌啊！我點知啊？啊？我唔知喎。我最飄過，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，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影蹤，天空海闊，你與我可會變碎？言之有之我要刀插我歌，走遍千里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Oh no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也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完啦。我哋啱啱咧就嗌咗呢個魷魚，好好食嘅，你睇下喺度煮，已經聞到一陣香味啊！哇！如果我係隻魷魚嘅話，我真係要反省下。今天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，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影蹤，天空海闊，你與我可會變？誰沒改變多少？
Hello，我而家諗住咧就挑戰下試下食烤生蠔，不過要小心熟唔熟啊！如果唔係我今晚爆石㗎。揸住啊，服務啊！好食。10幾分鐘。太好食啦！辣唔辣㗎？我想搞啊你。咁一個呢個啦，一個呢個。冇力啊！真係冇力啊！你高過我啊！呀，太高啊！好似炸過啊！同我哋屋企嗰副啞鈴差唔多。真係好重啊！好長嘅。哇！好啦，而家。好吧。哇！呢個肥仔喺度搭波。你睇啦，係咪你哥哥啊？好大力啊！係咪你哥哥嚟㗎？哇！真係好重喎。好啦，我嚟試下先。今日食咗牛雜唔係啊，你話你舅父啊？爸爸叫我。今日成日喺度話揾牛雜啊！係啊，所以要食牛雜。但係澳門嗰啲牛雜好食啲，呢度啲牛雜唔好食啊！呢度啲牛雜我食咗幾檔都唔好食。但係我都。而家我哋仲揀緊嘢食，不過唔知揀乜嘢。聽日應該咩都食唔到啊！今日。哇，好啊，好香，好香啊！好，你有冇食呢個？呢個好好食啊，聞落去好香啊！哇，唱海闊天空啊！可以講廣東話㗎。唱海闊。拜拜。好啊。拜拜拜拜。飲多啲啦，飲咗2啖，俾細佬啦。飲嘢啊，兩兄弟。呢一度呢係千燈湖嘅湖景啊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度啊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出面有一個好靚嘅風景啊！我哋而家應該叫緊我哋嘅舅父呢買嘢飲過嚟，我哋嗰度可以飲嘢啊！不過而家真係唔知道食乜嘢，慢慢睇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呢應該就係飲咗嘢先㗎，我哋而家應該飲西瓜汁嘅。啱。西瓜汁仲有咩啊？我西瓜汁1杯夠啦。哇，狗啊，好惡嘅狗啊，你好惡啊！你好。明了我家心不記中。食完嗰個吔屎大排檔，而家咧就落去呢一度掃街嘅。冇跳啊！我哋而家咧啱啱食完嗰個。拜拜。
點啊？有介意摆几十吗？谁跟他？还要继续走一走，这个关机了。头呢，手向前的，马蹄真正立足于当下，只要学会。哇，2日，hello 老細。好啦，一齊食，一齊食。免費雪糕去玩。揾呢拿嚟啦。冇嘢出喎，但係。我哋應該咧就去呢一間大排檔食嘅，不過我哋先唔好去呢個景點先，我哋而家下一個景點其實就係去廁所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去食嘢啊！而家呢個面前嗰間咧係食大排檔嘅，唔知阿公會唔會食呢？ Hello 真係太好啦！呢度個環境真係太舒服啦，開唔開心啊？哇！就第三張啊！腳痛啊！哇！啲壽司肯定食，影相咯，影相咯，好多人啊！拍攝師，肥仔拍攝師。 而家哇，好多人啊，好香啊！唔知可唔可以飲啲嘢先？哇，我最中意食嘅烤生蠔啊！我有力，我有力，我有力。我呢個夜市冇嗰邊咁旺。白肉串食鰻魚咯，食鰻魚咯，鰻魚。哇！呢個小妹妹好勁啊！ 咁多嘢烤喎，絕對唔斬啊！冇斬。小胖子，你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呀！哎，我從我自由。咁。 玩嘅嘢。我哋終於返到酒店啦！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嗰個千燈湖夜市啦，然後咧就返到嚟呢個千燈湖嘅酒店，即係全季酒店。我哋而家咧就辦理入住手續，然後咧就入去住啦。跟住聽日先。嗰度抄鞋着啦。
太重啦〜